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全職媽咪過年前堅持自律飲食第5日。每個禮拜四送完啲小朋友返學之後，我就會出醒去買菜，因為我住呢度比較郊區，都係白人多，就得白人超市，中國超市冇，要揸車30到40分鐘嘅地方先會有，所以今日早餐食豐富啲，一陣要去做女仔搬嘢。今日早餐有雞蛋牛奶啦，我加咗芝士落去，齋啡、法式麵包，之後酸奶藍莓同埋老演員。我比較鍾意用酸奶嚟搽麵包，盡自己可能攝入少啲卡路里。有冇聽到我咬麵包嘅聲啊？真係又正又滿足。我換完衫喺度照鏡，我個細仔就過嚟學我擺 pose。真係笑死我！就快過年啦，所以超市開始有過年氣氛。我買咗2碌蔗，但係冇買呢個富貴竹。我個仔話要食奇異果，所以出嚟買咗幾盒。上次買咗2盒返去唔夠食，所以呢次叫我買多啲。呢個超市買到差唔多啦，去另外一個超市繼續買。一唔小心轉咗入嚟優衣庫，不過冇見到適合嘅。兜咗個圈就出咗嚟，之後又去咗新之美買合桃酥。每個星期都出去大採購一次，買咁多嘢。而家睇下我哋買咗啲咩先。買咗2碌蔗，今日冇個黑皮蔗，所以我買咗呢個。今日返嚟晏，差唔多接小朋友，所以唔夠時間煮嘢食，咁就今日就食呢個。買2條嫩豆腐滾湯，奇異果。紅色有青色，仲有呢隻黃金奇異果，菜心、蝦滑，買咗豬肝，一陣嗰個滷水豬肝食，牛辣條、豬腳、番薯苗，呢個用腐乳整番薯苗，一啲糖芹啦，糖芹炒牛肉，呢個牛展，呢2個牛展好大個，不過都好貴。呢2個牛展係36個幾，好貴呢2個。拎嚟滷水，之後再涼拌。之後買咗啲零食啦，呢個蛋卷、合桃酥、花生呢個燒豬肉，呢個係新出嘅金沙菠蘿包，入邊係嗰啲流沙包嗰啲餡嚟嘅。咁呢個係油條，1蚊9毫9一條，買咗2條，我仔話要求買嘅。OK， 今日咁多嘢就用咗300蚊加紙。琴日整嘅羊肉，咁今日整咗嚟食。今日嘅午餐，琴日整嘅牛肉啦，奇異果2個，冰淇淋蘿蔔，好似呢度係咁叫，我唔記得咗嗰個叫咩名。豉油或同埋 wasabi， 呢個好甜好好味㗎，呢個就係咁樣食，佢一啲都唔會辣。今日我買嘅合桃酥我唔會食㗎，因為上個星期買啦，我食咗2個，哇肥咗好多啊，所以千祈唔好食呢啲甜嘢。羊肉。好味！俾大家睇下個老鼠呢，食咗啲芝士啊！本身我放咗4條呢啲芝士喺呢度㗎。有3個咩？放咗4個，之後佢食咗3個。係啊。嗰邊有3個咩？嗰邊呢，本身都有4個嘅，之後跌咗1條嚟呢度。咁呢，而家佢食咗嗰1條，呢度3條呢仲喺呢度。哦。係啊。咁我而家戴個手套啦，因為嗰度應該老鼠食過嚟嘅，所以我驚邋遢。我而家戴個手套攞嚟試下。咦？真係唔得喎！我裝錯咗定係乜嘢啊？你睇。而家先得喎，真係裝錯咗。咁我而家整翻個芝士入去先。咁我而家呢，重新放啲芝士喺呢度啦，就將佢扼實去黐住喺嗰啲窿嗰度啊。
咁佢就唔會咁容易走嚟，一掹就掹走咗啊嘛。佢一定要撳實，即係撳住先可以攞得到出嚟。而家放呢兩個地方，睇下佢哋今晚會唔會嚟偷芝士食。